Hello，大家好啊！上一次呢，就同大家講咗圓形方程嘅最基本嘅答題技巧，而今次呢，就延續呢個課題啦，就係講一個圓形再加上一條直線嘅題目，我哋有啲乜嘢技巧係需要注意嘅。今次呢，我哋會講三種類型嘅題目。咁第一類呢，就係話一條直線穿過個圓形嘅圓心。其實呢類型嘅題目呢，本身係好簡單嘅，但係只不過由於佢太過簡單啦，咁所以呢，考評局呢就會唔俾幅圖我哋嘅而且呢啲文字呢，就硬係寫到奇奇怪怪咁樣啦。我哋好多時第一眼望落去呢，就係唔知個題目講緊啲乜嘢嘅。嗱，咁我哋睇睇個例子。咁呢題就係04年嘅題目啦咁佢話有一條直線，咁佢話呢，就將一個圓形分割為兩等份two equal parts。咁第一眼望落去，咁究竟個題目講緊啲乜嘢呢？咁如果大家諗真啲，其實佢嘅意思咪就係話呢一條直線呢係穿過個圓心嘅咯，喺個圓形嘅中間嗰度咁樣切開佢，咁咪會得到兩等份咯。所以呢個做法就係好簡單嘅。咁我哋從個圓形嘅方程呢，我哋會知道個圓心嘅坐標係呢一個。咁由於圓心喺條紅色線嘅上邊嘅，所以我哋可以將呢一個坐標呢代入去個直線嘅方程嗰度。咁我哋好快呢就會計到 k 等於8啦。咁所以個答案就係 D 嚟嘅。跟住呢，就睇另一條題目啦。呢題就係06年嘅，咁佢俾咗個圓形我哋啦。咁跟住佢話求通過點1、2的直徑的斜率。咁個英文個意思都一樣啦穿過一點，跟住有個直徑嘅斜率。咁同樣啦，有好多時就係究竟個題目講緊啲乜嘢呢？咁其實我哋細心諗下嘅話呢，其實就係好簡單嘅。咁一個圓形呢，我哋可以畫到好多條直徑啊嘛，可以畫到無限咁多條直徑嘅。咁當中其中一條即係紅色線，就係穿過1、2點嘅。其實呢條題目只係叫我哋揾呢一條紅色線嘅斜率。咁從個圓形方程，咁我哋好快就會揾到個圓心嘅坐標就係2-3啦。咁有兩點啦，咁自然好容易就揾到個斜率啦。咁個答案就係-5，即係 A 嚟嘅。咁我哋呢，再睇多一條題目。咁呢題就係2014年嘅 DSE 題目啦。咁佢俾咗個圓形我哋不過呢，嗰個 y 嗰個係數 coefficient 就唔見咗嘅，有個 k 喺度嘅。咁佢又係話有條直徑，又係話穿過一點，而個直徑嘅斜率係-4，叫我哋揾翻 k 嘅值。嗱，咁其實呢，呢條題目同頭先啱啱嗰條呢，其實係好相似嘅。嗱，咁我哋睇翻頭先嗰條，頭先嗰條呢，佢就係話又係有條直徑穿過某一點，就叫我哋揾個斜率。今次呢，佢就俾咗個斜率我哋啦，就叫我哋揾翻個 k 嘅值。咁其實只係將呢條題目呢倒轉嚟出啫。咁個做法都一樣啦咁我哋從個圓形嗰個方程呢，咁我哋會知道個圓心嘅坐標呢，就係一個啦。咁個圓心嘅坐標再同6-5呢一點咁呢兩點就計個斜率出嚟，就係一嚿嘢啦，就會係等於-4㗎啦。因為題目俾咗個斜率係我哋嘛。咁解咗呢條式就會計到 k 等於-6，咁個答案呢係 A 嚟嘅。我哋而家呢，就睇第二種題型啦。咁就係交點嘅終點 midpoint of intersections。咁個意思就係話有一個圓形啦，跟住有條直線。咁呢條直線就同個圓形相交於兩點 A 點同埋 B 點。咁而佢個終點個 midpoint 呢，就係 M 啦。咁有時呢，我哋要揾呢個 M 點出嚟嘅。咁我哋睇一睇個例子。咁個題目話呢，有一條直線同埋一個圓形就相交於 A、B 兩點。咁而家呢，要揾A、B 嘅終點嘅 x 坐標。嗱，咁既然係揾交點，咁我哋第一樣會諗到嘅就係聯立方程啦 （simultaneous equations）。下一步就當然係將條直線代入去個圓形方程入邊啦。咁喺呢步呢，我哋可以選擇用個 x 嚟到做個主項 subject，亦都可以選擇用 y。咁由於個題目係要揾終點個 x 坐標嘛，咁所以我哋應該選擇呢嗰個 y 嚟到做主項。咁跟住我哋就將呢嚿嘢塞入去個圓形方程入邊啦，咁就會得到一條二次方程 quadratic equation，而個變數呢係 x 嚟嘅。然後呢，我哋就要將呢條方程乘開晒佢啦，咁就會得到一條咁樣嘅方程。
好啦，咁我哋加埋幅圖像，再去諗點樣做啦。嗱，呢條方程呢就有兩個解嘅，分別係 alpha 同 beta，而佢哋呢就係 A 點同埋 B 點嘅 x 座標嚟嘅。嗱，咁我哋諗啦，如果我哋揾到 alpha 同 beta 出嚟，咁跟住呢，我哋就可以揾到 M 點嗰個 x 座標噶咯。咁但係問題係話呢條方程好複雜喎，而我哋亦都篤唔到機嘅。我哋要做嘅話呢，就只可以靠呢條公式去做。但係呢條咁樣嘅方程代入去個公式嘅話，哇，做死人㗎喎，係嘛？所以呢，哇，唔係好得喎呢個方法。我哋呢，再諗下有冇其他計仔啦。嗱，如果我哋計咗個 alpha 同 beta 出嚟之後，咁跟住我哋會點樣做啊？咁我哋呢係會將佢加埋，然後除以嘅。嗱，因為我哋梗係要揾 M 點嗰個 x 座標嘛，咁佢就喺正個 alpha 同 beta 嘅中間啦。咁所以呢，我哋將佢加埋除以，咪就係我哋要嘅答案咯。嗱，alpha 加 beta 除以呢，就係我哋要嘅答案嚟噶啦。嗱，咁 alpha 加 beta 係咩嚟噶？咪就係 sum of roots 咯，兩根之和。而兩根之和呢，就係負 b over a 嚟噶嘛。嗱，所以呢，我哋唔需要直接計到 alpha 同 beta 出嚟嘅。我哋透過兩根之和 sum of roots 咧，就可以幫我哋解決呢個問題噶啦。而 b 嘅值呢，就係負 2k 減2，而 a 嘅值呢，就係2啦。咁將呢啲數字代入去，咁就得到呢個啦。咁將佢化簡之後呢，就係 k 加1 over 2。咁呢個就係我哋個答案啦。咁即係答案呢，就係 C 嚟嘅。咁亦提提大家啦，其實呢個方法呢，不單止適用於圓形。咁喺拋物線呢，亦都適用嘅，亦即係話，如果我哋要求 A 點同 B 點嘅中點 midpoint 嘅話呢，咁我哋可以用完全相同嘅方法去做嘅。好啦，咁而家嚟到第三種題型啦，就係交點嘅數目。嗱，個意思即係話有一條直線同埋一個圓形。嗱，咁我哋點樣判斷究竟呢條直線同埋呢個圓形相交於幾多點呢？嗱，咁喺 concept 上就好簡單嘅啫。咁我哋只要將呢條直線改寫成咁嘅樣，然後將呢條式代入去個圓形方程入邊，咁就得到一條咁樣嘅二次方程 quadratic equation 啦。咁將佢執翻靚仔佢 simplify 佢之後呢，咁你就從個判別式，即係個 delta，咁你就可以知道佢有幾多個交點㗎啦嘛。如果 delta 大過0，咁就有兩個不等式根啊。即係兩個答案啦嚇。如果等於0就一個答案嚇，細過0就冇答案嚇。咁嗰個根嘅數目咪就係嗰個交點嘅數目咯。咁但係呢，實際操作起上嚟呢，就有啲問題嘅。咁我哋睇一個例子，咁就係13年嘅第42題嗱，個題目就係話有個圓形啦，同埋一條直線，佢哋係相交嘅 intersect，但係呢，佢就冇話相交於幾多點嘅，即係可能1點，亦都可能2點。嗱，咁 concept 上就好簡單嘅啫。咁你只要將嗰個直線方程就代入去個圓形方程入邊，咁你執翻靚仔佢之後呢，你就設個 delta 大過等於0，咁你就可以揾到個 k 嘅範圍㗎啦。咁但係實際操作起上嚟呢，就有啲困難嘅。嗱，因為你將條直線代入咗去個圓形方程之後呢，就會得到一嚿咁樣嘅嘢，而你跟住要做啲乜嘢呢？就係你將呢條式乘開晒佢。跟住揾翻佢個 delta 出嚟。嗱，咁就個過程就會好繁複同埋好混亂嘅嚇。咁啊，好多同學最後都係做錯嘅。嗱，咁有冇第二啲方法呢？其實呢，之前我哋已經拍過一段片去講呢一類型嘅題目呢，係可以點樣簡單啲咁做嘅。咁而好多同學嗰個 comment 就係點解我哋唔用計數機程式去做呢啲題目啊？嗱，咁所以呢，今次就同大家講下如果我哋用計數機程式，點樣可以幫我哋去解決呢類型嘅題目？我哋需要嘅就係一條計數機程式，去幫我哋直接計到一條直線同埋一個圓形佢哋個交點個坐標出嚟。嗱，咁我相信呢，好多同學個計數機入邊呢都冇呢個程式嘅。嗱，咁至於點樣輸入個程式啊，個樣係點樣啊？咁嗰啲我哋最尾先講。咁首先講點樣去操作呢個程式。個程式呢，就需要我哋輸入6個數字，咁其實就係分別 A、B、C、D、E、F 咁樣順住入啫。嗱，咁即係話我哋首先入條直線，跟住先至入個圓形。嗱，咁記得直線呢，我哋要將佢砌到咁嘅樣嘅，即係嗰個常數項個 constant term 呢喺個等號嘅另一邊嘅。
咁而個圓形呢，咁我哋淨係入個 DEF 就得㗎啦。咁跟住個程式就會輸出4個數字，咁分別就係嗰兩個交點嘅坐標嚟嘅，即係頭兩個數字就係第一個交點啦，跟住嗰兩個數字就係第二個交點啦。咁我哋睇個好簡單嘅例子啦。咁假設我哋而家要揾呢一條直線同埋呢個圓形嘅交點出嚟。嗱，咁由於我哋個計數機呢，就要求我哋嗰個直線嘅格式係咁樣樣嘅。咁所以呢，我哋首先將條直線改寫成咁樣啦，即係將個負5調咗去個等號嘅另一邊啦。咁跟住我哋就輸入6個數字，咁即係3、-1、5、-8、-4、15，咁即係呢6個數字。咁我就寫咗個電腦嘅程式去模擬翻我哋個計數機程式嚇，咁因為可以清楚啲。咁我哋個輸入就係呢6個數字啦。咁用電腦程式就可以一次過睇晒到6個數字啦。咁然後執行之後呢，咁就會計到嗰4個數字出嚟，就係嗰兩個交點嘅坐標嚟嘅。咁我哋呢，真係睇一條 DSE 嘅題目，睇下點樣嗰個程式幫我哋去計算呢啲題目。咁呢題就係15年嘅第41題啦。咁有個圓形方程，不過呢就唔知道個常數項係乜嘅。咁就同一條直線相交於1點，咁叫我哋揾翻 k 嘅值出嚟。咁計呢一題最正統嘅做法，咪就係將嗰個直線嘅方程代入去個圓形方程入邊，然後設個 delta 等於0，咁就會揾到個 k 嘅值出嚟啦。咁如果我哋唔想咁樣做，咁點樣可以透過計數機程式幫我哋解決呢條問題呢？嗱，咁大家一定要知道，我哋呢個計數機程式呢，只係幫我哋試個答案出嚟嘅啫。咁佢唔係真係話直接可以彈個答案出嚟㗎。咁呢個就係啦咁樣。嗱，咁我哋諗下啦，其實我哋點樣做呢？由於題係選擇題嚟㗎嘛，咁 k 嘅值只係 A、B、C、D 是但一個。嗱，咁我哋咪可以逐個試咯。咁我哋首先試個 A，即係話首先我哋當個 k 呢係-16，然後將呢紮數字揼入去個計數機程式入邊。咁睇下個計數機程式計到出嚟係有幾多個交點，咁我哋咪可以知道 A 係咪答案咯。嗱，咁我哋最多都係試晒4個，咁我哋就可以揾到個答案出嚟㗎啦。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啦。由於呢，我哋個計數機程式呢係要求我哋個直線方程係咁嘅樣嘅，即係個常數項 constant term 呢喺個等號嘅另一邊，所以呢，我哋首先將呢條直線方程改寫啦，即係將個正4揼咗個等號嘅另一邊。而家呢，我哋就試第一個數，即係將個 k 呢就代-16。咁我哋即係會入呢6個數字啦，1、1、-4、正2、-6同-16。咁執行，咁會計到兩個交點出嚟喎。而呢兩個交點呢係唔相同嘅，咁所以呢 A 呢就唔係我哋要嘅答案啦，因為個題目話只可以1點啊嘛。咁跟住我哋試個 B 啦。咁我將個-16就改咗做-8，執行。好啦，咁出咗兩個答案，而呢兩個答案係一樣嘅喎。咁所以呢 B 呢就應該係我哋嘅答案嚟㗎啦。我哋好快咁試埋 C 同埋 D。咁如果個 C 呢 k 係正8呢，咁係 error 嘅，咁即係呢條直線同個圓形呢係唔相交嘅。如果係正16呢，都係 error 嘅，都係唔相交嘅。跟住我哋睇下一題啦。呢條就係13年我哋頭先睇過嗰條題目。咁佢就話有個圓形同直線相交。嗱，咁我哋首先睇下個答案 A 同埋答案 B。其實呢，佢哋差唔多一樣嘅，唯一嘅分別呢就係嗰個大細符號究竟有冇埋個等於嘅啫。嗱，咁其實我哋點樣分 A 同 B 呢？嗱，我哋諗下，如果我哋真係跟翻正統嘅方法去做，咁我哋就將兩條式代入埋一齊，變成一條式啦。然後我哋設 delta 大過或者等於0嘅，因為佢就話相交，就冇話相交於幾多點，咁即係1點或者2點都得啦。所以我哋設個 delta 大過等於0嘅。咁所以我哋個答案呢，嗰個大細符號都應該有埋個等於嘅。咁因此呢，我哋已經可以知道 A 同 C 呢唔係我哋要嘅答案嚟嘅。如果我哋用計數機嘅方法去做呢個題目，咁首先我哋呢就要將呢兩條數式改寫翻符合我哋嗰個計數機嘅要求啦。嗱，咁即係我哋要將呢個 k 呢移過去個等號嘅另一邊，咁就變成負 k 嘅咯喎。咁同埋記得我哋係首先入條直線嘅。
嗱，咁跟住呢，我哋就喺呢一個範圍，即係-8至22之間，咁揀一個數字，咁去試睇下 B 係咪我哋要嘅答案。咁我假設呢，我而家揀 K 係2，然後呢，我哋就擺落去個計數機程式嗰度咯。嗱，咁我哋要輸入嘅數字分別就係-3、-4。嗱，K 係2嚟嘅，但係我哋而家要入-K，所以要入-2，跟住-2、-2、-7，即係呢6個數字啦。咁執行嗱，咁有答案計到出嚟喎。咁即係話當 K 係2嘅時候呢，咁呢條直線係同個圓形呢相交於兩點嘅。咁亦即係話呢個答案呢必定包含2呢個數字。咁你睇下個 B 同 D 呢，咁就只有 B 呢係包含2嘅啫。咁所以我呢個答案就係 B 嚟㗎啦。我哋再睇多一個例子，咁就係2012年嘅第42題。咁佢話有個圓形啦，有條直線啦，就相交於 two distinct points， 兩相異點嚇，即係相交於兩點啦。嗱，咁我哋又係啦。嗱，我哋會將個 delta 呢設佢做大過0嘅，咁即係個大細符號呢係冇等於嘅，因為兩個唔同嘅點啊嘛。咁所以個答案都嗰個大細符號都冇等於嘅，但係呢 A、B、C、D 4個答案個大細符號都係冇等於嘅。咁所以呢，喺呢一度呢，就冇任何資料可以幫到我哋啦。同之前一樣，咁我哋試下用計數機嘅程式幫我哋去做啦。咁我哋又係要將條直線啊個 K 呢移咗過去個等號嘅另一邊。嗱，咁我又係揀一個數嚟到試啦啊。咁我當揀K 係等於0啦，咁就擺入去個計數機程式嗰度去試。喺個程式度呢，我哋會輸入1、-1、0、-2、-4、-13，咁即係6個數啦。咁執行，咁有兩個答案出咗嚟喎，亦都唔同嘅喎。嗱，咁即係呢 K 等於0嘅時候呢，呢條直線同個圓形呢係相交於兩點啊，亦都唔相同嘅。嗱，咁我哋睇下啦。嗱，咁個 A 呢，呢個範圍-9至3呢，就包括咗0呢個數字喎。嗱，咁 A 會唔會就係我哋嘅答案呢？但係嗱，唔可以咁快下判斷喎，因為呢會唔會有其他選項都包括咗0呢個數字呢？嗱，譬如 B 咁樣，佢話-3至9，哇，咁呢個範圍亦都包括咗0噶嘛。咁所以呢，我哋就冇辦法判斷究竟 A 係答案定係 B 係我哋嘅正確答案嘅。但係我哋睇埋個 C 同 D 啦。嗱，咁 C 同 D 呢兩個範圍呢，都唔包括0呢個數字嘅，所以我哋會好肯定呢，佢唔係我哋要嘅答案。嗱，咁跟住我哋點做呢？嗱，咁我哋就要試另一個數字啦。嗱，咁譬如我揀K 係5。嗱，點解我揀5呢？因為5呢就只係喺 B 呢個選項呢個範圍入邊嘅啫，就唔喺 A 入邊嘅。嗱，咁我哋試啦。咁將個0呢就改成-5啊，因為我哋而家係入-K。咁執行，咁亦都係有兩點唔同嘅喎。嗱，咁即係 K 等於5嘅時候呢，係我哋要嘅答案嚟嘅嚇。咁所以呢，就只有 B 呢個選項呢係包括5嘅啫嚇，A 就唔包括5嘅。咁所以呢 B 就係我哋正確嘅答案啦。嗱，如果我哋用呢啲計數機程式幫我哋去試個答案啊，咁一定要好小心啊。咁唔好話試到一個數字得，咁就即刻話啊 A 係答案啦咁樣嚇。咁一定要睇清楚，因為你呢一個數字可能會包含喺其他選項嗰度嘅。嗱，咁其實都係啲好簡單嘅推理嚟嘅啫嚇，咁唔需要心急啊，因為你係一定做到答案嘅，慢慢做，慢慢諗清楚就得㗎啦。至於個計數機程式啦，嗱，咁畫面所見就係啦。嗱，如果大家係識得入程式嘅，咁就照住個畫面入啦。又或者呢，我會擺翻個連結喺下邊嘅，咁大家撳翻出嚟，咁喺個網頁嗰度跟住入啦。嗱，如果唔識得入嘅，嗱，咁網絡上邊呢已經有好多片呢係講點樣入呢啲計數機程式嘅。嗱，咁我亦都唔重複啦嚇，咁大家去上網嗰度揾翻呢啲片啊，睇翻點樣入翻呢啲程式。今日講嘅嘢就係咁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